就係，咦，我其實着得幾好睇，幾好睇咯。我覺得話你着得好好睇㗎，即係我覺得你要調轉咗。唔係，我冇 expect 係咁好睇啫。我以為係會我着到。咁介紹下呢個 OOTD 啊。其實呢個係 H&M 啦，裏面呢個係。啊！呢個我哋一齊買嘅，上次一齊出街一齊買。係呢個係裏面嗰個係 Uniqlo，跟住條褲係日本 The Freak Store。其實我覺得咁樣幾好，因為我啱啱搽咗 Rido 嗰個豐唇嗰個嘴啦，然之後而家係好痛好痛好痛㗎啦。但係當我開始講嘢同埋同你傾偈嘅時候咧，即係你比較喐下佢咧，即係個痛感就會咧。係啊，同埋我 distract 咗啊，所以其實我覺得係接受得到，純粹係真係好痛好痛好痛咯。我同你抽，跟同埋佢個袋先係重點啊！其實上次係有拿 BuBu 嘅咯，我唔知點解拿 BuBu 去咗邊啦。拿 BuBu 條繩好似上斷啦，我接受唔到佢斷咗。同埋我而家諗住 plan 緊買 Cortez 嗰個波，就掛 Cortez 個波落嚟啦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呢件褸咧就係偷我阿媽㗎啦。條皮帶綁緊住。即係有冇睇過啲人嗰個 OOTD 就係即係講話 Where did it come from 咧，就係呢個就係 H&M 啦，跟住佢就冧咁樣係。跟住入邊就係Marty McAtee 啦，跟住同埋入邊係着得好 streetwear， 出現就係一件毛毛褸，所以係一個 mix and match 嚟嘅咯。我中意嗰啲鏡咧係不規則嘅形狀。所以我決定我屋企發現鏡嚟㗎。我連條褲都襯埋嘅，專登成個都係呢個叫咩？佢哋嗰陣時好興叫咩美德拉穿搭，好大陸呢個 term。冇聽過，但我想講咧，佢揩到啲落我個嘴度，我個條脷度咧，條脷係勁痛㗎咯。加啦條脷好敏感㗎。其實我係 feel 唔，即係我係 feel 到，但係我睇唔出係咪有冇脹到，係佢話我個嘴好明顯脹咗，不過紅咗係真嘅。同埋咧，嚇我個頭咁樣樣會唔會再大啲咧？跟住你係見到咧，即係個皮比較薄啲嗰啲位咧，係會有一點點嘅紅色咯，即係可能已經損咗 whatever，但係我覺得個效果幾好，所以我會買。我完全唔會理我嘅健康啦，唔會理痛唔痛啦，只要幾好睇咁我就會買㗎啦。況且呢搽嘴 OK 嘅，如果唔係佢都唔會賣俾你搽落嘴啦，係咪先？好有道理，所以買。呢排韓國好興咁樣樣嘅 decorative 花咯，我其實覺得咁樣幾靚，就咁一個 frame 咁樣都好靚。有收喎，首先咧就係一個 blush 啦，就係其實係俾你等陣點解 focus 唔到嘅啊？我呢個鏡頭嘅 angle 真係實在太恐怖啦！等陣我去到餐廳再影啦。我哋就去咗一間燒烤嘅，上次個 vlog 好似都係嚟呢一間燒烤，係即係上次我哋拍片都係嚟咗呢間燒烤，跟住我哋次次嚟都係嚟呢間嘅咯。跟住我哋就有個好 standard 會嗌嘅嘢啦，所以根本其實就唔使睇餐牌已經知道要嗌啲咩啦。咁冇咩嘢要發表其實。今日都係同 Natasha 出嚟打招呼啊，唔該。我哋已經餓到係冇咩精神去，同埋排咗隊排咗一陣，頭先諗住排 for war， 但係太多人所以放棄咗。跟住而家就排到有少少冇精神啦，但係其實而家先至係12:09。點完菜之後呢，好悶啦，同埋好肚餓，所以繼續講解下。呢個眼線係我呢排研究緊嘅嘢，係一個新嘅嘗試，但係有少少誇張 ，so still trying。跟住同埋仲有個 AirPod， 我要講解，因為咧其實我好想收音嘅，但係咧因為我冇帶到 AirPod 咧，變咗個收音一定係好差咯。而家應該好多雜音咯，所以係我嘅錯。然之後搭車，突然間好夜翻屋企搭車，我冇得聽歌，呢個係一大嘅遺憾，我覺得係好想冚個頭埋牆咯！知道冇帶 AirPod 嘅時候喺個巴士上面發現，但係已經趕唔切，就冇辦法。同上次嘅行程一模一樣，都係嗌咗個 Molly Tea 啦，然之後都係買咗個蒙古糯米飯，跟住諗住去到下一個景點一個 park 一個位度就停低飲，同埋食我哋嘅下午茶甜品。我頭先喺呢個美妝店啦，韓國美妝店，我覺得呢間嘢佢啲即係款式好齊啦，同埋佢嗰啲美妝都好靚啦。咁我就買咗呢一個咧。呢個 blush 咧係 as Christmas gift， 再加其他嘢咧俾 Natasha 啦。咁呢個色號其實我覺得好啱佢，因為佢係好適合嗰啲即係啡紅色系嘅嘢，同埋佢嗰個盒好靚咯。我覺得韓系嘅美妝咧，全部嗰啲 packaging 都整得好好啦。跟住我買咗呢個俾自己啦，頭先講嘅嗰個 Needle Plumber 啦。
其實呢個 extreme 嘅咧，所以係因為等緊食嘢啊嘛。呢個 extreme 嘅咧其實好痛㗎啦，但係我覺得個效果幾好啦。再加埋其實我屋企有 lip essence， 我唔知點解我買呢個咯。等陣，屋企有 lip essence 個 I don't know what I'm doing。OK，whatever。咁呢個就係 from Skin Cupid 㗎啦，就係咁樣。之後再嗌咗呢個鹽酥雞啦。呢個鹽酥雞係次次嚟都會食㗎啦，因為真係好好味啊。OK，Standard UE Syndrome。anyways， 跟住之後我係落咗呢個椒鹽嘅 sauce， 所以係真係一流。然之後我哋而家呢個 corner 俾我哋霸佔咗，係我哋嘅食嘢嘅 area， 就係咁先。咁樣睇下個 shape 啊，即係嗰個，我覺得好似嗰啲摺嘅電話咁樣。但係佢個顏色就係咁，但我覺得會有色差，因為呢度嗰個燈光不一樣。今日第 N 杯奶茶，呢個就係其實呢個我唔知係咩茶葉嚟㗎啦，不過我見間茶鋪都有佢嘅。唔係啊，佢呢個係落跟住之後 Gardenia 係我最中意嘅香水味啊，所以我諗住試下。跟住我見即係頭先 Molly Tea 都有佢，跟住我冇試到，所以試下佢咯。跟住又係茶燕，我茶燕嘅忠實 fans 嚟咯。點解有閃光燈嘅 ？OK， 我哋而家嚟到Big Bang 啦，跟住我今日有個非常之好嘅攝影師啦，就係伍樂俊啦，佢幫我影咗好多靚相啦。之前仲話自己係一個好差嘅攝影師，我唔知佢講啲乜啦。不過跟住 London Eye 啦，我哋今日完全係一日嘅遊客啦。好啦，可以 cut 㗎啦。我哋啱啱影完好多靚相，終於有相出。And then 我哋係影咗幾耐？影咗2個鐘啦已經。然後我覺得有風先自然咯，不過而家太大風有少少。我唔明點解啲人咧，即係好多人都成日話咧2個鐘頭影相係變態，邊度好悶啊？其實唔夠咯。但係其實我覺得無論係我影人定人影我啦，即係我影到人哋，我會覺得有成功感啦；人哋影到我，亦都會覺得好開心。係啊，真係嘅，因為我想影靚相啦，但同一時間我幫你影到相咧，即係雖然你會係一個肯定咯，即係你自己嘅肯定。唔係啊，平時係攝影師俾 model 情緒價值啦，但係頭先係佢不停俾情緒價值啊！真係有一張好靚，即係我一影完嘅時候，佢就嗰種情緒價值係好正咯，係無價㗎。真心嘅。係啊，我係真心㗎，好假。我個鼻紅晒，我唔使搽胭脂個鼻咧都已經畫咗啦，好似。同埋頭先咧係同架車心靈相通，我喺度 check up 呀。OK，倫敦係好多癲人㗎咯，所以我都係食 KFC，好危險，我就咁拎住個電話喺個大街度遊走。我點咁見唔到啊？因為咁多個鐘之後咧。個唇膏已經甩晒，而家好似啲病人咁啊！呢位小姐而家喺度揀緊，我幫佢影嗰啲相啦，like so freaking pretty，OK，like so nice。like 我係專業嘅攝影師，終於俾我突顯到我個科嘅專業啦。啲老師成日都唔明我影乜嘢。係啊，我老師唔明我影緊啲咩，但係你明就得㗎啦。And then like 我買咗個cookie and cream 嘅 milkshake， 我已經開始攰到係即係。撈唔到身自己咁樣，跟住佢買咗個 lemonade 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咧就仲買咗個truffle 嘅一個 burger。OK，Alpha。而家跟住個袋好靚咯，我覺得佢成件事 like I don't know，but 呢個應該係我今日嘅最後一餐，亦都希望係我最後一餐，因為今日食咗太多嘢啦。